幾嘅講。你咩事啊？即係先點講咧？講啊！我都聽你故事好耐噶啦，好幾年。啊，我第一次連麥，但係我又唔知點講我依家咁個狀況。你講啊，你講啊，你慢慢講，係咩事啊？係早幾日我老公佢好絕望咁向我，即係叉死我。我知道佢個恨意好憎我，佢點解會好憎你呢？我唔知點講。你講啊，點解會憎你出軌？我冇出軌就冇，咁係咩問題啊？可能我自己性格又多疑啦。因為佢之前出邊都有人傷害，即係佢背叛過我早幾年，即係你早10年嘅事。你係你嘅前男友背叛過你？我老公，我冇前男友。哦，即係因為呢個男人佢背叛過你，所以你一直半信就半疑。係，我從來冇信過佢。咁呢個仇恨嘅種子呢，係佢種落嚟嘅。所以佢話呢幾年佢冇揾過佢，因為我冇信啊，因為佢啲行為啊一樣的，其實都使我自己冇法去信佢啊。我問你啊，你唔辛苦嘅咩？咁樣你不斷咁樣去炒，不斷咁樣去查，辛苦。咁既然咁辛苦嘅話呢，你點解一定要去查啫？你好差嘅咩？我問你，你將個重心咧放喺自己身上，唔係放喺佢身上。就算你查到又點樣呢？你同佢嘈又點樣啫？你同佢嘈，你會唔會同佢分開啊？想噶，我真係想噶。咁你同佢想嘅，你咪分開咪得咯？點解咁難受呢？但係我又有2個細路仔。咁你有2個細路嘅仔，你咪要努力存資本咯？你明唔明啊？存資本啊！你有咩資本？你可唔可以養到2個小朋友？你冇心同佢過嘅，你就諗住我有錢有資本養住2個小朋友，你就得噶啦。你查佢冇用噶，你越查佢，佢越反感你。係。咁你而家諗通未啊？所以依家搞得好驚就係點講呢？你打電話去鬧個女人係咪？冇，從來冇點解搞到咁僵呢？即係佢屋企人啊，都知道。知道咩啊？即係知道呢件事存在喺度。咁知道已經係知道咗噶啦，已經發生咗。係。咁佢點解會叉死你呢？你講。點解會可能即係我係即係好似佢話，大佬我搶佢手機，佢攞手機打電話叫我屋企人入嚟車我翻去，執埋啲嘢走。咁點解你要搶佢手機呢？你唔信佢係咪啊？我演一次俾你聽啊！你攞俾我睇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唔相信你，你攞俾我睇。唔係，佢攞台手機係攞佢自己手機打電話去我屋企，我係唔想佢打電話去我屋企，明唔明白？咁點解佢要打電話去你屋企呢？叫我翻去，叫我扯。佢點解會叫你扯呢？肯定有原因嘅。所以我都唔明，佢話我多疑啦，就係啊。咁你即係你嘅行為令到佢冇辦法再喘氣啦。講真，佢錯咗一次，但係你冇辦法釋懷。咁冇辦法釋懷嘅同時呢，你心裏邊有個恨，但係你又冇辦法去知道而家點做。你而家咁樣去做，去照顧好2個小朋友，問下佢每個月能夠俾幾多錢你，然之後你自己好好地生活。你睇下，然之後呢，當平常情侶咁樣。因為呢，你第2婚啊，如果你走出去揾個第2個男人，咁你我1婚㗎，我哋一齊結婚20年。我知道你1婚啊，咁你自己要咁諗先得㗎。佢個即係點講呢？嚿肉沖咗落去，你仲可以洗乾淨佢用嘅，因為佢仲未有椰菜花。咁你就可以睇下佢可唔可以用先咯，會唔會發臭先咯？
而我唔明。唔係話咧，我將呢啲壓力啊全部發泄晒出嚟，咁佢諗下，我相處唔到咯，佢咪反抗咯。心裏有條刺，咁你選擇繼續，你係咪要掹咗條刺出嚟啊？係錯嘅係呢個男嘅，我知道，但你選擇咗原諒佢嗰一刻開始，你就當好似交男女朋友咁樣，你自己留一點乜嘢啊？留一點底線，留一點呢心理準備。萬一佢走開咗嘅，我往後點樣留條後路就得啦。該過得到嘅就過，過唔到嘅，當我羽翼豐滿咗之後，我兩個小朋友大咗之後，你中意點就點，你唔好查佢。嗯，你要唔要連佢上嚟傾傾？冇啦，因為我都冇想得去多講。咁你唔多講，你又係咁樣嘅語氣，你哋肯定會嚟嘅。講真，你就算你唔想嚟，佢都唔會中意你，佢甚至會反抗你，或者會揾個第二個女人。會嘅，我知道佢係咁噶。因為你自己唔改變，佢點會改變呢？你有冇從心裏邊改變呢？接納翻呢個男人呢？你冇啊嘛？呢啲生活正唔正常啊？唔正常係咪？嗯。點解唔正常呢？你解開唔到個心結嘅，你而家解，你話出嚟，你接受佢。我話俾你知，你走去揾個第二個男人，佢一樣咁樣溪鳩柒你嘅啫，一樣溪過第二啲男人、女人嘅。你可唔可以重新接納佢，當佢係你第二個老公？能夠嘅你就用呢個心態，用呢個心態可以嘗試嘛？梗係可以嘗試啦，好似拍拖咁樣嘅啫嘛。你諗住佢係第二個男人嚟嘅，你而家係再嫁，但係佢心唔喺我度噶啦。心唔喺你嗰度呢，係你自己作出嚟嘅。心唔喺度，你咪慢慢地喺日常生活嘅細節嗰度咯，改變咯。問佢返唔返嚟食飯啊？個女想同你去邊啊？自己由心裏邊打扮好你自己啊，咁樣或者你哋平時嘅關係呢會有所改變嘅。但係我冇想得去多講嘢，因為我溝通我即係點講呢？嗱，我同你講，嗱，你話你唔想同佢多講嘢，我又問你啊，好唔好？你當呢個人係你老細，你會唔會諗諗盡辦法去俾情緒價值佢啊？我又俾唔到佢，點解呢？因為我講嘢啊比較點過啲，即係完全講唔到咩情緒價值出嚟。咁呢個你自己要改啦。點解咁多人中意我呢？因為我俾到情緒價值人哋咯。你要做一個呢，你要做一個呢，識得俾到情緒價值人嘅人呢，你先至得人中意嘅。明啊？你諗住你喺度討好緊你嘅老闆就得噶啦。明唔明啊，姐姐？我明白，但係呢種人冇值得我去討好嘅。其實咁冇值得嘅，點解你唔拜拜呢？就算你有個小朋友響度，個小朋友都咁大啦，係你唔甘心啫嘛。係。咁唔甘心嘅咪改咯，唔改嘅你咪夾硬令到自己咧乳腺增生啦。進一步嘅乳腺增生，退一步嘅子宮肌瘤，你徘徊喺中間，你又生又死，又準備刀仔吉大髀，最辛苦啊！要麼放，要麼唔放，唔放嘅就改變自己嘅心態。我明白，明嘛？明嘅，我放你落去噶咯喎，有咩好問先？冇啦。好，加油啊！多謝。唉，喂，喂，小圓姐姐，係你話點樣啊？失戀啊，定係熱戀緊啊？唔係啊，我之前呢唔係同你講過咩？我冇得生嘅咩？我唔記得咗，咁我都生我都忘記咗你幾時連過上嚟啊？點樣啊？之前好耐嗰時咪連過一次上嚟咯。啊，咁我呢，我39歲啊嘛，30幾歲都冇個細路。咁你咪叫我去睇嗰啲婦科醫生咯。啊，咁我又睇唔出乜情況喎。啊，咁我有個朋友呢，
叫我睇嗰啲赤腳醫生啊嘛。啊，得唔得？我一開始係唔信嘅，但係佢話俾我知，佢認識嗰幾個朋友都得，啊咁我咪信咯。咁前2次呢，佢同我把脈啊嘛，話我困咗濕氣喺丹田，要去濕，咁我咪開咗啲藥嚟飲咯。啊咁飲咗一段時間啊嘛，咁一日飲嗰啲藥呢，咁我要上廁所，一日上咗10幾次屙尿，都係煩噶啦。咁冇辦法喎。啊，係啊，咁睇咗幾個月啊嘛。咁我唔係話俾你知我30幾歲咩？去睇婦科醫生，咁睇咗幾個月都唔得喎。我朋友咪叫我睇嗰啲，再叫我去睇嗰啲赤腳醫生。咁我一開始我都信嘅。咁因為附近村嗰度啲人食都得噶嘛，咁我咪抱住去睇睇個希望試下咯。咁到底得唔得啫？你講咗咁耐。咁飲停咗佢嗰啲藥之後呢，咁同老公同房咗幾次都要唔上，因為佢每一次都收咗我600幾蚊喎。咁你都知㗎啦，我哋農村嘅收入又唔夠，咁我打工一個月3000幾蚊，咁我朋友咪叫我睇多幾次咯。咁到底得唔得啫？咁唔得啊！咁佢話睇病有過程，叫我冇心急喎，都要有辦法嘅。咁我諗叫咗你做乜鬼啊？佢話都要有辦法嘅，有乜好辦法？咁我心裏邊咪睇到，心諗咪再睇多幾次咯。如果唔得，我咪唔去咯。咁有冇睇啊？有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嗰個赤腳醫生佢咪幫我把脈咯，話我丹田嗰度濕氣咪仲未去清，佢叫我剃咗嗰啲雜毛喎，嗰度個雜毛有咁嘅。咁佢話就會幫吸嗰啲濕氣出嚟。咁一開始我係唔清楚佢乜意思啊嘛。佢叫我下次剃咗嗰啲雜毛揾佢。咁剃清咗之後呢，佢叫我去嗰間房嗰度吸濕氣喎，因為佢練氣功啊嘛，你都知㗎啦。練氣功我真係唔知喎。咁當時我心裏邊亦係咁諗，咁因為佢發功佢叫我佢發功嘅時候驚整親咗我隻眼，咁佢咪叫我蒙住個塊面咯。咁然後突然之間佢搞咗一支嘢喺我裏邊喎。咁佢話驚我睇到唔該睇嘅嘢。咩唔該睇嘅嘢？佢即係話叫我蒙住塊面，一怕一陣間睇到嗰啲我唔該睇嘅嘢。即係嗰啲鬼乜嘢嗰啲係咪啊？係啊。咁當時呢，咁然後佢搞咗喺裏邊，當時呢我就諗齋咪拉咗個眼罩噶嘛。咁我咪驚咯，小圓姐姐，但係佢叫我冇打開喎。佢話喺發功嘅時候，佢喺度發功，佢話一打開就會傷着我個眼，整盲咗。你啱先咪講咗咯？係啊，咁我唔夠膽啊嘛。佢話一陣間嗰支嘢呢就會發熱喎。佢係發功發熱係咪？係，佢話佢發緊功，佢會發熱。你信唔信啊？咁你知㗎啦，我一個農村女人，咁半信半疑㗎嘛。咁佢咪發功真係發熱嘅啫。咁後來嗰支嘢真係震得好犀利喎，我跟你講啊，小雲姐姐。佢係咪發熱啊？咁係，佢仲震到我尿都飆晒。咁佢係咪發熱啊？係啊。佢真係發熱。咁佢發熱嗰支嘢又震得好犀利，震到我尿都飆晒咪。咁當時我咪驚咯。咁拉開個眼罩睇下，咁我咪發現佢已經將佢自己嗰條鐵放咗入去咯。咁你點啊？咁當時我清醒過來嘅時候，佢已經喺嗰塊田已經播咗種子啦。
姐姐，你咩學歷㗎？我想問下你。我學歷我又唔夠啊嘛，所以嗰時半信半疑，又好似心又急，想要個細蘇蝦啊嘛，細佬啊嘛。啊，嗰個死渣男呢，佢就呃咗我個身子，仲威脅我，話我如果再鬧嘅呢，佢就將我個視頻放出去喎。啊，咁你知啦，佢屋企我又唔知道佢屋企裝咗監控喎。當時我咪非常之難受咯，啊，又驚喎。咁本來我咪當做咗一個噩夢算啦，畢竟人言可畏嘛，喺農村裏邊一啲人都係七姑八姨一種多嘴多舌嘅，咁我咪諗算咯。你唔辛苦嘅咩？你唔辛苦嘅咩？當時電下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好辛苦啊？會啊，會好咁嗰時辛苦啊？諗住要個細路，咁你當時真係會好辛苦嘅咩？係啊。會電咁嗰時咧，咁咪以為但係嗰個死渣男佢話佢冇呃我喎，佢真係想同我吸嗰啲濕氣出嚟，佢有神功護體喎。佢係咪有神功護講究呢啲體啊？嘢，搞到我自己都好似有啲相信又唔信咁。咁問題係佢已經做咗啲對你不利嘅嘢咯喎，佢搞柒你喎。係啊，咁然後佢話嗰支嘢咧，佢治病嗰支嘢咧係真係會發熱啊嘛，咁我咪神咗佢咯。咁佢發熱，我問係佢發熱咧，我話俾你知佢擠咗電仔啊！我同你講，咁我蒙住個眼，我又唔知啊嘛，咁我又睇唔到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信我定係信佢啊？我想問下你啦。我梗係相信你啦。係，我話俾你知，佢肯定係擠咗電仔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冇見過啊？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啊？我話俾你知，我唔見過啊，因為我都冇買過呢啲嘢，又唔聽講過，所以我咪覺得好奇咯。你唔係好奇，佢每一次都會發熱嘅係咪？係。唉，咁你真係危險咯。啊，呢個叫新嘅，咁你繼續講啊。你講下新。咁嗰時我咪神咗佢咯，咪按佢個要求，按佢個要求咧，每一次去睇病都蒙住個眼。咁後來佢有冇搞你先後邊？咁後來我咪有，但係後尾咧，我咪順其自然咁有咗咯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蒙住隻眼，你係幫佢發生咗呢啲